對耳輪貼穴示範，而家呢個位置就叫做耳屏，耳屏對過嚟呢個叫做對輪，對輪呢就有一個分叉，上邊就叫做上腳，下邊呢個就叫做下腳。你見到指住嘅線紋就係腦幹同埋頸椎嘅分界線，沿住對輪往上。跟住就係胸椎，然後就到達腰底椎。最後到達你見到嘅區域，就係腰底椎同呢個寬臀嘅交界區啦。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準備要貼耳穴貼嘅位置啦。嚟到去將佢抹走啲油佢，抹走咗啲油之後呢，就等佢火酒乾。乾之後，我哋呢就用一啲嘅耳貼。呢啲耳貼咧，呢隻係黃不蘭子嚟嘅，大概對住呢個位壓落去，咁連咗啦。如果你對今集嘅內容有分享，歡迎你喺評論區分享你嘅回應，多謝大家。